一年一度，柏喬又試過嚟台灣探我哋啦。咁呢，呢個就係佢啱啱準備入閘，媽咪幫佢影嘅背影。而我哋呢，已經去到 T2 航廈度準備接佢啦。轉眼出嚟啦！你好，可可橋。其實都等咗好耐，仲要買咗佢最鍾意嘅波提等佢食。跟住呢個係第二日，佢同公公一齊去食早餐。然之後佢話未飲過樽仔奶茶，所以就試飲樽仔奶茶。你係衰樣幾開心？咁我哋食完早餐之後呢，就去同佢去三井度行街。咁啊行完街之後呢，就會再去呢個國家檔案館度睇嘢嘅。咁啊一路都係暫時都係一啲相啦，因為過兩日呢，我哋應該話聽日呢，我哋就會去一個溫泉旅館，咁到時呢，就真係會拍下片開箱俾大家睇。不知不覺間呢，原來佢已經高過我啦。咁即係話其實原來我都好矮。咁啊呢啲呢，就係喺三井度影嘅合照啦。咁一陣間呢，我哋就會去國家檔案館嗰邊再影相。沿途佢嘅樣呢，都係不情不願嘅，因為呢，佢成日都心思思想返屋企打機或者睇卡通片。咁而家我哋就去到檔案館嗰度，咁後來發現原來今日檔案館呢，竟然係假期公休，跟住佢就好開心，然之後呢，就飛奔返屋企啦。不過佢媽咪話佢呢排影好咗好多啦，肯影相同埋都影得好正經，咁又係喎，靚仔啊嘛，咁樣正經啲影相。嗱呢啲呢，都幾得意啊！呢啲樹。柏喬。婆婆就喺呢度返志工啊，返義工啊。而家帶你去買麵包，我知你唔食，但係公公要食。你拍夠片未啊？係你自己話要拍下你嘅，關我事。好啊，唔該。柏喬話台灣嘅雪條特別好食喎，買咗支巨峰葡萄，然之後呢，夜晚又唔肯出街，淨係肯喺屋企煮個麵食，跟住就喺度打機，話早啲瞓，因為聽日呢，我哋就要去溫泉旅館啦。